How you do？我係 KS。好啦，今日唔經唔覺已經過咗一個星期，嚟到6月13號啦，星期一。而家6月14添啦，啱啱端午節係嘅開始，半夜12點幾喺呢度祝大家端午節快樂。係，雖然今年因為基於疫情關係，我哋都未必有呢個，即係可能好多爬龍舟活動，爬龍舟活動限住人數啦，或者電視嘅直播都可能冇咗啦，但係都希望大家即係喺屋企即係透過食翻傳統小食食粽啊，或者可能係就算未必食粽都好，或者出去食下嘢啊，或者去啲運動場做運動啊，喺屋企放假即係 holiday 啊咁輕鬆下都好啦。總之祝大家都端午節快樂啦！而上一個禮拜即係由6號我拍完片，7月7號到10幾號呢幾日都係一路喺度打緊我個 work placement report 啦。咁而家第一份 report 個 general 都差唔多打完啦，準備去打我個 special report 咋。咁仲剩翻半個月，應該都可以喺 deadline 之前都肯定喺 deadline 之前都打得晒嘅。不過應該比 deadline 完結之前仲剩翻一個禮拜到嘅時間啦，唔到每日做啲啦，每日都要做下啦，分配好啲時間，咁我進度 keep 住良好，咁就唔怕做 deadline fighter 啦。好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